各位街坊，喺我哋廣東咧，各種嘅宵夜檔啊、早餐檔咧，點都少唔到湯米粉同埋炒米粉噶啦，真係噶，睇到得流晒口水噶。但係咧，出邊閒閒地一份炒米粉啊，就要成10幾蚊噶啦，仲擔心啊佢係地溝油整出嚟嘅，真係唔放心噶。食起身，我哋心諗自己買米粉翻嚟自己炒啦，但係咧一落鑊啊，全部黐晒鑊嘅，一咪一笪笪，然之後話仲擔心會有好多添加劑啦，俾屋企嘅老人家小朋友食咧，一啲都唔放心。今日小樣俾大家呢個白沙嘅廣東細米粉咧，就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呢個咧係廣東5星級茶樓嘅同款原料嚟嘅，我哋喺屋企咧一樣可以整出茶樓嗰種味道嘅正宗嘅老廣風味。先俾大家睇下配料表啦，佢嘅配料表咧真係仲乾淨過我條面㗎。大家睇下，佢係冇任何嘅明膠啦、防腐劑、香精色素，通通都係冇嘅。用嘅咧仲要係先進嘅壓縮烘乾技術，所以咧佢米粉咧係好穩定嘅，質量非常之好㗎。無論係蒸煮炒炸咧，佢點煮啊，浸完佢都係唔會一劈劈，又冇咁容易爛嘅。就算你唔識煮餸咧，一樣可以整得好好食㗎。咁其實白沙呢個牌子咧喺廣東啊已經係老牌子嚟㗎啦，同好多間嘅5星級酒店啦同埋線下嘅商超咧都係有合作嘅，所以佢品質咧係絕對有保障嘅。呢個咧無論係早餐宵夜又好啦，整個湯米粉啊、炒米粉、蒸米粉，甚至用嚟炸咧都係好好食㗎。咁啊重點嚟啦，出邊閒閒地啊食2個炒米粉係咪要20幾蚊啊？今日喺楊小廚度咧專屬嘅福利價，一箱啊廣東嘅正宗細米粉只需要28蚊9，相當於你係一箱足足係3斤重嘅，夠我哋成個屋企人啊食大半個月㗎啦。維生一日咧先幾蚊雞，成家人食到好飽啦，而且咧又唔使擔心佢有多添加劑啦，各種嘅防腐劑，而且咧出邊嗰啲啊真係㗎，越食越鹹嘅，自己喺屋企整，中意落咩料就落咩料，真係㗎，健康又衞生。咁啊，刷到過我教煮餸嘅街坊咧，其實都知道噶啦。呢個廣東嘅細米粉咧，我就食咗幾年噶啦，好多街坊啊食咗都話好食噶。所以咧，刷到今次呢個福利價嘅小朋友準備開學啦，自己又唔得閒煮早餐嘅，呢個咧無論係早餐啊、下午茶啊、整宵夜咧，食起身一啲負擔都冇嘅，經濟又實惠，而且咧健康又衞生，所以咧大家咩問嗌怕得啦。